你好，係我 J-Man。今集就講翻嗰個聲效嘅問題。咁啊，其實聲效喺拍片嚟講係其實一個好頭痕嘅環節。咁啊，之前好多人話你把聲唔夠大咁樣。其實我試過好多種方法，咁啊都係做唔到個效果。咁啊，終於俾我揾得出係咩原因。即係你買到乜嘢最好可能？everything OK 啦，但係問題就係有限資源。咁我將會測試。第一，呢個叫做夾嘅咪，夾喺呢度嘅。咁我兩種方法測試啦，一個就係夾喺度測試，另外一個就係咁樣對住佢測試。第二個梗係唔連咪咁樣測試啦。第三個就係佢嗰個 headphone 跟住嚟嗰個，佢其實都有錄音功能嘅。OK， 咁點解之前我買咗做唔到個效果咧？因為佢跟條咁嘅線俾我，跟條現場線，呢條又係大概10尺咁樣，我將呢條線就插埋喺佢呢個咪嗰條線嗰度。唔知點解冇效果，咁我以為唔 work， 咁一路都冇用。呢個係其一嘅一種原因。咁你錄音之前就試清楚睇下個男仔放落個女仔嗰度啲聲啱唔啱？咪即係呢個 male 呢個 female 咪咯，咪就係咁樣啦，係咪？試咗，如果唔係插咗等於冇用。我錄完之後至知道，咦，原來插得唔好支咪咁，試一試嘅。咁我冇辦法，我一定要用 adapter 啦。咁而家測試一啦，呢個係冇咪，咁我盡量坐呢個手臂嘅距離。OK。咁傳統試音方法就係 testing 1 2 3。咁你睇得到呢個台，梗係唔會就咁錄俾你睇㗎啦。咁係揾下徐小鳳出嚟錄俾你聽。咁啊，徐小鳳因為今日有少少唔舒服，所以佢冇嚟到咁啊晒㗎啦。咁啊扮下林曉峰嗰個食硬寶路教壞細路。嗱，呢個係冇咪，而家停咗部機先，而家將個男仔插落個女仔度。我而家將個男仔插咗落個女仔度，即係正常嚟講，你係收埋喺件衫裏邊咁樣捐出嚟，即係好似收埋咗條線。嗱，而家就係喺呢一個位度。咁啊，上一集喺個車度錄都係喺呢個位。經典動作啦 ，testing 1 2 3，得唔得？聽唔聽到？咁啊，揾下邊個？我都唔記得嗰個叫咩嚟，嗰個阿余真出嚟，貪求思慕只因痴，一切眼淚思憶都係徒然。誰令我能情深一片？啲震音得唔得啊？啲震音。我而家將個咪攞出嚟，就喺個嘴咁樣對住嚟講。啊，呢個測試第三 ，testing 1 2。超人聲威震驚天，係咪好嘈啊？有冇嘈醒你啊？咁而家咧就轉呢一個。而家聽唔聽得到？而家就係用緊呢個 headphone 去錄。咁啊，呢個係第4個測試啦。我而家都唔知啊，要落部電腦做聽翻至知。咁第4個就係 testing 1 2 3，testing 1 2 3。咁啊，我以前好中意嘅改呢個廣告嘅詞，以前細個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啦？竹蔗茅根精，媽咪沖定晒。返學倒鬼晒，常飲竹蔗茅根精。
好嘢。嗱，而家就用電腦講俾你聽，如果你用電話錄 ，OK， 你最高只可以校到6個 dB， 咁啊最盡㗎啦把聲。咁啊點樣去突破呢個6個 dB 咧？即係如果你係6個 dB 嘅盡頭嘅時候，你點樣再校高佢咧？譬如有其他啲喇叭，譬如我以前有個呢啲嘅插落嗰個 video cam 度嘅，嗰個就去到30-40都冇問題，即係你可以一路調高佢。電話錄唔得6個盡，咁所以點解咁細聲？咁啊，終於俾我揾到個方法可以校高啲，校到去9啊、12啊咁都得㗎。OK， 咁呢段係冇咪乜都冇，就咁對住個 iPhone 去錄。我係用 iPhone X， 咁一隻手臂嘅距離啦。咁嗱，而家呢一段開始就係校到9個 dB， 睇下嗱9個 dB， 睇下有冇分別啦。9個 dB 應該就把聲高咗出嚟啦。咁啊，講一段新聞啦。你啱啱收到消息，有個乞兒喺巴拉州跌咗落水池度死咗。OK， 再試下一個12嘅 dB， 12嗱呢個12 dB， 12個 dB 就係J-Man 諗住唔做 YouTube 啦。即係今日之前唔做，即係用埋呢度去瞓覺，就咁多。好啦，下次再講啦，睇唔睇？係教埋你點樣用後面。OK， 最尾，咁你就去到你想改個 track 嗰度啦，跟住就去 Auto Gain。OK，Adjust Gain 呢度打3個先啦，試下3個先啦。咁你就 Additional 3個加咗落去。如果你想再加嘅，可以再打到3。咁就再 additional 6個 dB 加咗落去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咧就最盡只可以6嘅啫。我試下校到7、10唔得嘅，6最盡嘅就有啲片。去翻呢度啦，咁如果你想減翻，就減翻呢度 set 去0。呢個就係小秘密啦。咁樣測試完畢啦，咁啊最好嘅聲音我自己覺得就係用個呢個咪就插落嚟呢度嚇，對住嗰度會爆，插嚟呢度個效果最好啦。咁你個 level 嗰度加到6就夠噶啦，唔使再 gain 3個或者再 gain 6個落去，6個已經夠，唔使去到9或者12。Okay， 如果你冇辦法插咪，咁就去 gain 多3個 dB 或者去到6個 dB， 其實已經夠噶啦。OK， 今日測試到呢度啦，小秘密啦，希望幫到你啦，拜拜。